大家好，歡迎收睇理財有方。電腦網絡日益發達，唔少嘅中小企業務同埋生意上嘅來往都係非常之依靠互聯網嘅應用㗎。所以網絡安全就應該係中小企業要正視嘅地方。今日我哋就請到網絡通保安董事總經理 Michael 上到嚟啦，同大家講一下網絡安全嘅重要性啊！歡迎你啊 ，Michael。咁而家就中小企嘅業務其實成日都會上網㗎啦。咁講簡單單一封電郵其實都係互聯網嘅應用啦。其實對中小企嚟講，互聯網嘅保安係咪好重要咧？係當然啦，即係唔理你係一間好大嘅公司，或者係政府部門，或者係中小型企業，你上網就上網啦。咁今時今日你上網咧，根本出邊嘅黑客啊、電腦病毒啊、垃圾郵件啊，即係一路咧都係陸續咁嚟㗎啦。咁我哋存在咧，就想幫啲客去保護佢哋自己。同埋想保護咧係比較特別啲嘅咧，我哋係一個 manage 嘅 service， 即係一個服務。我哋就唔係話買個 hardware 咧，就叫個客咧自己去解決個問題。因為我哋都發覺咧，即係特別喺香港，98% 嘅公司咧係中小型企業。咁中小型企業咧根本都冇咁嘅資源啊，或者傾向啊，會去請一啲專家係24小時365日咁咧，係坐咗喺公司咁樣去保護自己嘅。同埋你要買好多唔同嘅硬件啊、軟件啊，你要揾真係好多人係成日去學啲最新嘅科技啊，咁樣係唔合邏輯嘅咁樣做法。所以我哋覺得一個 manage 嘅 service， 即係一個服務咧，係一個最啱嘅答案嚟嘅。咁我哋都營業咗差唔多11年啦。咁 so far 嚟講咧，我哋都保護緊幾千個即係全球最出名嘅公司。不過而家咧，我哋都想帶呢個思想，即係電腦保安係重要嘅啦，就俾多啲香港嘅中小型企業。因為我都覺得佢哋好需要有人幫嘅。嗱咁其實好多時啲中小型企業咧，可能覺得自己係中小企啊嘛，比較中型、比較小型嘅。咁其實可能覺得啲黑客啊，或者一啲電腦嘅病毒啊，對佢哋嚟講，可能個經濟上都唔係有咁大嘅損失喎。其實又係咪真係咁嘅咧？呢個就真係絕對唔係啦。因為你係中小型企業咧，你會受到兩種唔同嘅攻擊嘅。一種就即係如果你話真係有個勁敵，佢想攞咗你啲資料啊，或者佢想係深刻害你啦，即係同你有仇咁啦，咁佢就會攻擊你啦。咁呢啲咧就係甚少嘅，反為多嘅咧就係你駁咗上網。咁個黑客或者個病毒或者個垃圾郵件裏邊有個 spyware，即係佢揾到你咧係講你唔好彩嘅啫。咁佢有意思係特別揾你又好，你唔好彩佢揾到你又好，去到尾你都係一樣係中咗個病毒或者係俾人 hack 咗。咁佢 hack 咗入去，佢做咩咧？你又唔知，即係可能佢會將一啲犯法嘅嘢擺咗落去你個 server 嗰度，或者佢係用你個 IP 去攻擊第三者。即係你唔知道，不過你受害咧，去到尾都係受咗害嘅。咁可能對中小企業咧，自己嘅經濟或者係自己商譽，可能都會有啲影響喎，係嘛？係啊，你短期上咧個攻擊可能係攞咗你啲價錢表啊，或者係攞咗你最新嘅設計啊，咁呢啲好容易明白啦。不過長期啲咧，可能即係個黑客入咗嚟攞咗你嗰個資料咧。咁你啲最重要嘅客就會覺得我第日同呢間公司做生意得唔得嘅咧？我信唔信得佢過嘅咧？即係如果你話你係間玩具廠，咁你係唔係今年聖誕節，係再出年聖誕節嗰啲玩具已經俾人抄晒。咁揾你做 OEM 嗰間設計公司咧，佢會唔會敢再揾你咧？咁可能就唔敢啦。咁如果係啦，咁你再出咗街，如果個個都唔敢揾你咧，咁你做中小型企業啦，可能你就好快企唔穩噶啦。咁所以真係要小心啲網上保安啦。我知道咧，你哋公司咧一種新嘅防毒技術咧，咁最近咧就得到2011年香港工商業獎嘅科技成就大獎啦。呢一種新開發嘅技術同以前有啲咩唔同咧？最大個分別咧係速度。咁我哋喺 NetworkBox 咧，我哋都保護緊差唔多150間銀行同埋 credit unions 咧，係喺美國嗰度嘅。咁我哋就早年幾就見到越嚟越多嗰類嘅係即係 finance 嘅機構咧，係俾人攻擊得好犀利。咁佢點攻擊咧？佢就係用一啲叫 zero day 嘅 virus。咁 zero day 嘅 virus 同我哋傳統嘅 virus 嘅分別係咩咧？就係傳統嘅電腦病毒咧。即係大家可能都已經見過㗎啦嚇。咁呢啲電腦病毒咧，就而家出邊有大約680萬種。
咁我哋喺 NetworkBox 嗰度咧就唔係有一個 engine， 我哋已經係有15個咧係叫傳統嘅 antivirus engine。咁嗰15個 engine 咧，我哋已經都喺行內都幾出名嘅咧。我哋係用一個 push update 嘅科技咧，就喺45秒之內咧，我哋就拱一啲 signatures 落去嗰15個 engines 咧。咁我哋就會令到嗰啲 engines 係盡量 up to date。咁呢個科技咧已經係好快，即係 within 45秒。But 我哋係即係年零前就見到咁樣都係唔夠快，即係啲壞人即係製造啲嘢咧都係可以 within 嗰幾秒鐘係做到出嚟嘅。咁我哋就喺度諗，你除咗 push 個 signature 出去咧，我哋要諗一個方法咧，係喺一個好短嘅時間咧，係直情製造到個 signature。咁我哋喺 NetworkBox 嗰度咧，我哋就喺度諗下 OK， 我哋想製造個 signature 啦。你點樣都係要10零分鐘，即係點樣快都要10零分鐘，因為你做個 signature 出嚟都係有血有汗嘅，即係有個專家真係喺度要寫嘅。咁而家咧，我哋就用個網，即係個 cloud 嗰度咧，就自動化咗啦，係做一個係 in the cloud 或者網上嘅新科技嘅高速 signature creation。咁依個 Zscan 嘅科技咧，就除咗我哋傳統嗰680萬個 signature 啦，我哋就有 around 9萬至10萬個係叫 zero day 嘅 signature 啦。嗰啲咧就真係，如果個新嘅病毒係喺個網嗰度出咗嚟，我哋咧就會 within around 3秒鐘咧，即係最快係3秒鐘咁快啦，已經係保護緊我哋全球嘅客。好，咁相信咧呢啲新嘅技術咧都可以幫助到中小企業咧係做好一個網上嘅保安啦。咁今日咧唔該晒阿 Michael啦，同我哋嘅分享，理財方睇到呢度。